嗱，以前咧香港嘅茶餐廳咧有一樣嘢叫淨飲相計嘅，即係講緊咧你坐低唔買嘢食，淨係嗌嘢飲咧，可能要計你 double 嘅價錢，因為你霸住個位啊嘛，又唔叫嗌嘢食，淨係飲嘢，大佬我賺得你幾多啊？梗係要俾貴啲啦，有最低消費添嘛。而家更進一步，啱啱有啲網民嚟話，我就唔知邊間茶餐廳，我都要揾一揾先，但係應該都有噶啦啊，因為香港啲餐廳係咁乞人憎嘅啊，講緊啊淨食啊，淨係食嘢。唔嗌嘢飲要罰10蚊茶錢啊，要俾10蚊茶錢啊，因為你淨係飲我杯茶唔使錢啊。講緊後邊啊呢個啊後邊嗰個牌唔叫嘢飲，呢度唔叫嘢飲，淨係飲清茶10蚊計啊，即係食物就照計啦。咁即係其實你齋嗌嘢食都唔得。你要嗌埋嘢飲啊！咁有啲好衰嘅，有啲餐廳咧係冇嗰啲套餐嘅，即係唔係話你可能60幾蚊嗌個豬扒飯咁，跟住又擺埋嘢飲，唔係噶，可能60幾蚊嗌個豬扒飯，再加20幾30蚊嗌啲嘢飲或者特飲，有啲30、40蚊，咁即係幾百蚊、百幾蚊落樓啊！咁即係其實你問我真係呢啲茶記，即係我明嘅，揾食艱難啊嘛，係咪？但係真係香港。就係俾你哋搞彎晒咯，咁講客嘅，即係你問我有時有啲大陸嘅朋友仔落嚟香港旅遊咧，佢哋好情不自禁㗎。點樣情不自禁咧？就係將啲外賣嘅嘢飲啊，即係嗰啲手搖茶啊，拎埋入去個餐廳嗰度飲啊，或者喺餐廳裏邊拎自己啲嘢飲出嚟飲啊。其實國內大陸啲餐廳係可以㗎嘛，即係五哥翻到大陸啊，一坐低個餐廳啊，都會嗌外賣嘢飲嚟到送到上門啊，係咪嚟到仲叫個侍應可唔可以幫我喺門口攞入嚟或者點係冇問題㗎，大陸。但係即係大家文化唔同咯，嚟到香港啲餐廳真心講好小氣，係咪？即係其實你自己啲嘢飲吸引嘅，人哋咪嗌咯。你唔吸引嘅，你夾硬人哋嗌，何必咧？係咪？真係，水都未必有杯招呼人哋，為咗就係屈人哋嗌錢啊！當然你問我啊，去啲好高級嗰啲餐廳咧，係真係咁嘅啊！可能你嗌過嗰啲叫咩啊？咩開壺礦泉水啊，開壺有汽水400蚊、500蚊啊！嗰啲我試過開過啊，喺 ICC 上面咧，冷泡茶800蚊。好似紅酒咁樣支開俾你啊，茶你啊，其實係。喂，大佬嗱唔緊要，即係你問我去高級餐廳預咗俾人鋸到一頸血㗎啦。但係你入茶餐廳諗住普通消費啦嘛，幾十蚊嘅啫嘛，你夾硬要屈我10蚊茶錢，即係你問我咧，唔係話自己即係香港人就要撐你，但係。就係成個香港餐飲業就係俾呢啲人搞彎晒咯，你令到啲人都唔想喺度消費啦。第一，你其實香港啲餐廳入到去，又成日同你講45分鐘要還台，60分鐘要還台，90分鐘要還台，佢又唔係俾個折你嘅喎，你早啲走係咪？啊，即係但係你諗下，一班 friend 都唔想喺香港食飯啦，坐低90分鐘，你傾兩句偈就要走啦。咩嚟㗎？我冇俾錢食飯㗎，係咪？你收得好平啊，係咪？唔應該咯。即係你問我早走係咪有折先？早走有折，咁我遲啲走，你踢我走或者貴啲，我都覺得合理。但係你唔係都同我講60分鐘還台，90分鐘還台，咁你食蕉啦，係咪先？我做咩入你間餐廳食咧？係咪？我明啊，香港租貴啊嘛，啲老闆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咁樣咪就係趕走晒啲客咯？啲客覺得你好差啲服務啊。當然我都想講，我樓下商場咧。都有一間6字頭嘅顏色字頭嘅餐廳係大陸進駐香港嘅。我以前都火滾啦，約咗個 friend 嚟嘅，出邊冇人排隊嘅。我個 friend 一坐低，因為我遲到啊嘛，佢同我講話咩？我遲咗差唔多成個鐘嘅。佢同我講話，喂，得翻20零分鐘，半個鐘頭食啫，你快啲食啦！啊，唔係啊嘛，出邊冇人排隊嘅喎。跟住佢聽到我講啦，好大聲啦，我講得。咁啊個侍應走埋嚟話，我哋出邊冇人等位啊，咁你可以食耐啲啦。我梗係啦，我幾想同佢講，喂，即係你大陸嚟㗎嘛，你個餐廳，你要將大陸嗰套引入嚟香港嘛，好嗰套，唔係一落地香港就學我哋香港唔好嗰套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呢啲簡直係講客啦，叫個客，我成班特登嚟消費，坐多陣你就叫我喂走啦，交台啊！我明啊，你有好多客喺出邊啊嘛，你一係你就平啲俾我，如果唔係嘅，喂真心講冇下次，我唔嚟啦，咁我咪翻深圳啦。真係久而久之，咪搞到啲人去過翻過
轉翻唔到轉頭咯，係咪？以前淨飲相計已經乞人憎㗎啦，而家仲要話淨食都要計多10蚊，罰你真係，仲要限時限刻，仲要咁多規矩，又唔俾我帶外賣啲嘢飲入嚟啊咁樣。咁你啲嘢飲唔好飲啊嘛，咁我想飲杯珍珠奶茶咁樣，有咩問題咧？係咪？咁你自己冇啊嘛，你啲嘢唔得啊嘛，你開罐汽水俾我，同我講30蚊咁啊，可樂咁樣30蚊啊，喂，唔合理啊嘛，你收費，咁啊所以令到即係啲香港人咁敏咯，唔係我哋啊。係大陸啲朋友仔嚟到香港都話冇嘢食嘅，你美食之都啊，美食沙漠㗎啦，遲啲咁搞落去啊，啲人會覺得即係喺大陸啲餐廳仲多元化，仲多嘢食啊，仲多打卡位啲嘢食真係我唔知係預製菜定係咩科技狠活啦，但係真心整體而論，性價比、味道或者餐廳個服務水平都同香港爭一大截。你點樣爭取啲人嚟香港？你點樣爭取啲香港人留翻喺香港消費啊？係咪先？即係依啲害群之馬，俾你搞彎晒香港成個餐飲業。